我而家會飛啦嗱，行得幾好，哇！我跑步都得，跑下跑下，跳下跳下，哇！老虎打死幾隻啊？臀骨嗰度一路對下，成對腳都好痛好痛，哇！痛到要刀割咁。而家呢個儀器幫到我，真係唔痛咯。連政府嗰啲大醫院都話冇得醫，而呢個鄭醫師發明呢樣嘢真係好好，哇！對我真係好有幫助。我而家行路好有力，好似老虎打死幾隻，就算後生仔都唔夠我嚟啊！ B18D 攜帶式4支點立體腰部牽引器，可以拉開腰椎。佩戴牽引之後，突出嘅椎間盤就會縮翻去，坐骨神經痛慢慢消失。即係左邊腳咧痛得好犀利，尾龍骨嗰度背又痛。咁後來咧我就入咗急症室，個醫生咧就話我尾龍骨舊病復發，就退化，就話冇得醫啊咁。 行好難行，同埋我企一陣都唔得，一定要坐。咁行路咧，行到咧快下咁，跟住我戴咗即係唔夠半個鐘頭，哇！咁犀利嘅，完全唔痛喎。我一定要買啦，真係好好啊，對我好有幫助。咁而家我戴咗1個禮拜之後，我又完全都唔痛啦，正常人一樣，真係好犀利啊！行得好好，又唔痛又唔剩。仲唔快啲嚟預約免費試戴？